Hello，大家好，唔知大家平時會唔會中意去澳門睇演唱會呢？近呢2年我發覺澳門演唱會嘅頻率咧係高過香港添嘅。咁但係一到演唱會嘅時間，尤其氹仔嗰邊咧，酒店嘅價格就會飛升噶啦。咁但係可能又唔想太過匆忙，當晚趕翻香港，咁想住翻晚嘅話，有啲咩好嘅性價比酒店可以推介呢？咁今次我實測完之後呢，發覺呢一間酒店係幾值得推介俾大家噶。佢嘅位置呢，就喺港珠澳大橋同埋氹仔中間，喺港珠澳大橋嗰邊搭的士過嚟呢10零分鐘，咁過個橋呢，就去到氹仔噶啦，咁所以佢嘅地理位置係幾優越嘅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就叫澳門雅神酒店啊。酒店呢，1984年已經落成咗噶啦，前身呢，就係文華東方同埋金麗華酒店啊。咁由2014年開始呢，就由呢個雅神酒店集團管理。酒店嘅裝修風格呢，就融合咗中葡嘅文化，裝飾呢，就係以葡式嘅瓷磚啦、馬賽克嘅拼花同埋土生葡人藝術。大堂呢，就有托馬爾之窗嘅複刻品。酒店收藏咗超過500件嘅藝術品，園林裏邊仲有400年嘅老榕樹。大家亦都唔使擔心酒店會太舊，因為佢喺2018年呢，亦都係翻新過嘅。咁我哋就嚟開箱一下房間先啦。呢間房呢，都係普通嘅房型嚟嘅。咁就分咗浴缸同埋淋浴區。風筒係大神嘅，陽光牙真係櫃桶，咁啊都有一個化妝鏡啦。咁出嚟呢度就係水吧。啲茶包啦，膠囊咖啡，3支水，入邊雪櫃係吉嘅，全新嘅房，呢個係豪華大床房。坦白講，同氹仔嗰邊嘅酒店相比，呢一間酒店嘅房間咧並唔算話好靚，但係我哋係周六入住，而且仲係有演唱會嘅期間。當時我預訂嘅房間價格咧大概1200幾蚊，咁我覺得性價比係相當之高噶啦。出面就係澳門嘅街景啦。佢亦都係澳門半島中心唯一帶獨立度假區嘅酒店，有私人嘅沙灘、恆溫泳池，仲配埋斜滑梯同埋兒童池添，亦都配備咗泰麗斯水療中心。酒店入邊亦都提供咗多個餐廳可以選擇，包括創意粵菜、葡國菜、咖啡廳等等。雖然平時我未必會選擇呢間酒店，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過嚟睇演唱會嘅話，但係又唔想使太多錢住氹仔酒店，呢間酒店係值得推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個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